今日咧，我要介紹一下各式各樣嘅睡眠姿勢。阿伯呢一個咧係人類傳統嘅睡姿，而阿的咧係示範梳化睡姿，而我咧為咗挑戰極限啊，我決定做一個世界上最奇怪嘅睡姿。不過千祈唔好學噃。好嘢喎，咖啡真係得喎。哎呀，呢場雨落咁耐，幾時停㗎？快㗎啦，耐心啲等下啦，阿修。我真係想佢即刻停啊！我最怕日曬雨淋㗎啦，尤其是俾雨淋添。以為仲要停咯噃，阿修。睇下又有陽光啦，千祈唔好眨眼啊，有彩虹㗎。嗱，啊，彩虹㗎！今次冇死咯！今日我阿來嚟緊啦！阿來做乜嘢啊？佢係梗係走去彩虹嘅盡處嗰度揾金啦。佢去揾金。哦，呢個係傳說嚟嘅，相傳喺彩虹嘅盡處嗰度收藏咗一大盤金喎，有一個小神仙看守住，邊個揾到呢一盤金就歸佢所有㗎啦。真㗎？啲人就係咁樣講㗎啦。我一定要得到啊！金係我㗎啦！邊個都唔可以阻止到我㗎，記住啊，冇嘢可以阻止到我㗎。行到我腳仔軟索晒嘅，不如唔去咯。啊！彩虹盡處仲有3個街口，彩虹盡處啊！我嚟到啦！我嚟到啦！我實行嘅有錢過英女王啦！我下半世唔使憂。哦！我揾到啊！成盤金都係我㗎啦，係我㗎啦！盤金咧？哎呀，我盤金咧喺邊度啊？俾盤金我啊！呢度邊有金啫嚇？咩話？呢度冇金啊！喂，你搞乜鬼啊？開個咁嘅檔攤嚟呃人？哎呀，嗰盤金一早俾人攞咗啦，乜你咁遲㗎？啊，你話啦，呢個世界邊有咁大隻蛤乸隨街跳㗎？你講我知啦。哎呀，我咁辛苦嚟到得個吉。啊，咁就送翻啲禮物俾你啦。好啊，快啲臭物。開心死我咯！真係合晒我嘅心意啊！一隻臭物梗係好過一大盤金啦，多謝晒你喎！啊，呢條天龍啊，簡直咁混咗！可以啊，用呢一隻又污糟邋邋遢嘅臭物咧，換出裏邊嘅禮物喎。誒，咁都仲細問嘅，梗係換啦！可能真係得2隻臭物啊！唉，莊尼啊，佢嘅禮物係乜嘢啊？等我話佢知啦，小神仙。獎品係一部新車，新穎有型有格，馬力強勁，車身輕巧，配備風油軚，座位寬闊，仲可以電動調校添。連入口稅同埋牌費呢個車價值連城。而家彩虹盡處就將佢送俾你。我介紹完畢啦。明明冇現場觀眾㗎。唔該啊，莊尼。喂，阿來，你中意嘛？你點知我叫做阿來啊？神仙有乜嘢唔知嘅？嘿嘿，呢架名貴房車咧，已經係屬於你㗎啦。啊，都唔錯，雖然冇一盤金咁值錢啊，但係總好過攞隻臭物。啊，你要架車啊？抑或係用佢嚟換第2份神秘禮品咧？你要架車，抑或搏一搏咧？阿來，任你揀啦。搏啦！好啦，夠鐘啦，阿來，你決定點做未啊？我決定啊，搏一搏。誒，唔得，我唔搏。哎呀，唔係都要搏。哎呀，我決定搏一搏嘅。啊！你要神秘禮品係嘛？莊尼，快啲話俾後患兒知，神秘禮品係乜嘢啊？聽晒你話啦，小神仙。呢一份禮物就係名同埋利啊！冇錯啦，阿來你會富甲一方，做一個大富翁，而且會好出名添。你嘅獎品包括一大筆天文數字嘅現金，多到你敲跛晒手腳都唔慌過唔到世嘅。唔單止咁樣喎，誒，仲有咩啊？係啊，仲有好多添㗎。我哋會送一間有700間房嘅大屋俾你，呢一間大屋會覆蓋住以前成個紐約市咁大。大屋裏邊有一個豬腰形嘅泳池，為咗配合翻動物嘅構造，喺另一邊亦都有一個豬腰形嘅泳池㗎。你又可以乘搭豪華嘅私家房車，去坐私家飛機，去私家遊艇嗰度，喺個私家浴缸上邊遊船河嘅。我間中要出下街㗎噃，同埋全市都周晒冷氣，我最怕熱㗎啦。
其實你錢多到冇人有，根本就唔需要出門口都可以生活到嘅。你嘅聲名大噪，人人都會認得你個樣，知道你個名，你會出現喺雜誌封面、電視熒幕，仲有閃卡添。你仲有機會同國際名人做朋友。阿來哥啊，呢個禮拜我好手緊，你可唔可以借住幾蚊雞俾我食飯啊？冇問題啊，200萬夠未啊？阿來哥啊，呢排幾好啊嘛，你係真係夠氣派嘅啫。到時你魅力沒法擋，左擁右抱，兩為你而傾倒，仲可以長生不老，免費派米2年，呢啲全部都係由彩虹進駐送出嘅。我已經介紹完啦。我又有錢，又出名，名利雙收咯。哎呀，阿來，你當然可以啊，攞呢份禮品啫，再換取第3份神秘禮品㗎。換啦！你哋唔好嘈啊！唔好嘈住我啦！我有咁多錢，仲換嚟做乜嘢先至得㗎？不過我都係一於再換。好啦，阿來咧，佢心甘情願放棄佢嘅名同你再搏啊！裝嚟啊！獎品係咩啊？真係好緊張啊！阿來得到嘅就係污糟物一隻。我真係得你難顧啊！不過今次你總算有翻啲收穫嘅。我好衷心多謝你參加彩虹進駐呢個巨獎遊戲啦。喂，睇下嗰啲雨就快停啦，我哋就快可以出去噶啦。係啊，你咪搞我，你咪搞我啊！出嚟實整濕身嘅啫，我留喺度把啦，我留喺度。咁咪隨便你咯，留喺呢度一定唔會濕身啫。睇下我有雙重保護嘅。唔知阿來佢揾唔揾到佢嗰盤金咧？睇下又出彩虹啦，不如我哋都去尋金咯。唔好嘥時間。阿來做乜嘢啊？你揾唔揾到嗰啲金啊？做乜着住隻臭襪啊？阿信你話咩事啊？嗱，唔知咧，可能佢發現咗彩虹進駐根本係冇金嘅咯。我揾到啦！我揾到彩虹進駐啦！我盤金喺邊啊？呢度根本就冇金嘅，送啲咩俾你？就係隻臭襪啦！我主持咗呢個遊戲咧，有73年啦，一架車、一張10蚊紙啊，都未送過嘅。不過咧，送咗好多臭襪。